頭係一個萬能嘅女仔嚟嘅，係啊個舞台唱 OK 得、㗎玩得、唱得玩得做得係咪啊？即係話你好有眼光。做得咩啊？做得起。係，我話俾你聽，即係你好有眼光，明唔明啊？呢係件嘢都執到話真係正，話俾你聽。佢做過我幾次嘉賓㗎啦，紅館上佢有份啊。就係啦，擔得抬得連詩雅同埋阿係蝦頭啊嘛，23年嗰次。成日收咗埋啲靚女要衰，蝦頭介紹我識，連詩雅唔介紹我識。蝦頭靚女我介紹俾你啊！我識，我同佢好熟㗎，哦我哋有肌膚之親嘅，真係。咁我哋梗係拉人哋靚女嚟啊嘛。係啊，話醒目咯，真係。你知佢係蝦頭，係咯，佢係龜頭。你講呢啲真係。你唔好講啊，龜頭都講得出咁啊！喂，龜啫嘛。係啊，龜長手啫。你龜好唔係，即係我見到蝦頭咧，我就咁樣望佢，我就咁樣望佢啦，知唔知啊？所以係咁嗌又我見到個狗頭咁啊，點望咧？狗頭咁。狗頭翻到狗頭就落閘㗎啦。翻屋企唔係嗰陣時又唔係龜啊，水魚。水嘅啦，水乜都收到㗎，我哋講得。